睇唔睇得到啊？我俾你睇睇我哋呢個產品先啊！我點解要求佢送多支咧？你等下你就知道佢靚唔靚噶啦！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然之後倒佢落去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祛斑水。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嘅祛斑水啊？多啲。你嗱，我開咗佢，你幫我捉住佢。我點解要賣呢一個咧？因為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咧有90%嘅人咧都係有斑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加咗碘伏，加咗純正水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打多一劑係咪？嗱，搞下佢，跟住佢就變晒啲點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倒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嗰啲水咧，佢會變清嘅。證明乜嘢？證明咧，佢係可以將我哋面上嗰啲暗沉嘅斑斑點點咧，佢係可以慢慢地，你哋經常用咧，佢會經常咧，佢會慢慢地淡化嘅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打個1，10個女人有9個咧面黃有斑嘅，有9個㗎。咁我而家咁樣，阿梁仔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唔係酒精去碘，我呢個唔係酒精嚟噶，我呢個係清水嚟噶。純正水飲得噶。嗱，我唔飲啊，我飲俾你睇。飲得噶，純正水嚟噶。你唔使乜嘢啊，酒精去水，好搞笑嘅就係一樣咩咧？本身我哋嘅碘你飲晒佢住，就到啲再試。嗱，你咪喐住，我飲過嘅嗱，呢支水你睇唔睇得到？本身就幫我攞啲碘伏落去。碘伏本身有酒精，如果嗱你睇唔睇得到？你咪喐嚟，嗱你睇清楚喎。真係好神奇喎，小婉姐姐呢個。嗱，你唔好喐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睇到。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嗱，咁我咁樣，因為咧，我咁樣嚇，我呢一個我係59蚊9，59蚊9，你幫我捉住，係咪59蚊9啊？59蚊9，本來就係略一支嘅，今日做活動咧俾多支嘅，我再送多一支俾你，3支。你問下個品牌方可以俾幾多份？咁即係20雞都唔使一支喎，20蚊都唔使。你平時如果你對面暗沉嘅，我哋晚上朝頭早我哋就可以放啲水放啲上去，就咁拍完就得㗎啦。呢個82毫升㗎，唔係嗰啲。然之後再點樣呢？然之後我哋搽咗呢一個，然之後咧我哋再可以搽下我哋嘅隔離霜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㗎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3重保護啊？又可以打我哋嘅斑，又可以搽我哋嘅防曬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送多一支等於3支幾錢？59蚊9 3支俾幾多份？佢本身話俾50份你2支嘅，咁你而家又要咁你照俾翻50份，我哋準備上1份都唔加啦，因為我補貼多一支噶啦，59蚊9，一支2支再加多支3支，120毫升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。你應該睇到過噶啦，嗱，睇唔睇得到？呢啲唔係啲50毫升，唔係啲小容量啊，呢個係82毫升。你可以直情係咁樣倒出嚟，你再問下佢可唔可以7天無理由嘅？唔啱嘅。7天無理由本身有啦。你用過佢用7日唔好嘅，可唔可以退？問下佢。可以。問咗未？問咗，全部退翻。問咗啦，好唔好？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咯，得50份咯，1份都唔加嘅喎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，1號。你哋自己去搶，因為今日咁樣破價出嚟，俾3支俾到大家噶啦，已經唔係3支啊！你要搞清楚佢個名叫乜嘢咧？佢個美白祛斑水嚇，美白祛斑水。如果你哋有啲皮膚暗沉嘅，啲皮膚唔靚嘅，同埋咧你平時咧行出去曬得多嘅，我哋就當爽膚水咁用咗佢。用咗爽膚水之後咧，我哋咪有個隔離霜嘅。係。我哋嘅隔離霜係9蚊9嚇。我同你講，我上多50份，我哋嘅9蚊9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。佢個爽膚水已經可以擊退我哋啲斑斑點點㗎啦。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我哋用咗落去隻手，你睇清楚咯喎，我哋隻手咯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即係好似啲潤膚露咁樣噶，再加我哋嘅防曬，我哋嘅防曬係好好用噶嚇，我同你講啊，呢一樽防曬咧，我舊年嘅，我俾你哋睇睇，你哋自己可以用啊，我而家咧就剩翻30份，我呢一支嚇，我剩翻30份咋。剩翻25份，阿妹，我睇住個數量啊，你自己睇清楚個數量。嗱，你睇住咯喎，我用咗呢一支，再加埋我哋嘅防曬。你睇下我隻手幾靚。我同佢講咗啦，跟住咧就叫佢幫手支持下，跟住咧除咗30日嘅，即係俾佢哋用30日，開一支試用30日，跟住第二個仲俾多5片嘅嗰個面膜，因為你嗰度可能冇樣板啊，但係佢會送多5片落去俾大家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你聽唔聽到？啱先凡係搶咗我哋呢一個精華水嘅美白祛斑精華水嘅，我
有3支，有1支可以俾你試用1個月嘅，係咪？再送多5片面膜俾你，係就係呢個面膜，喺嗰度有。送多5片俾你。係先拍咗嘅就有嚇，拍咗嘅呢個面膜咧係美白面膜嚟㗎。咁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就算數啦，係送㗎嚇，呢5片係額外送嘅，咁你自己覺得抵唔抵？剩翻25份冇，唔加單啊，因為咧佢唔夠送嘅面膜，抵唔抵？嗱，我攞開個面膜俾你睇睇啦，送多5片面膜，你自己睇睇啦。5片面膜，咁我哋嘅面膜咧，佢質量咧都好靚嘅，邊咧佢就係美白祛斑、白色透亮啊！買完就冇㗎啦嚇，冇呢個優惠啦嚇，唔好意思。有就有，冇就冇啊！你喺阿杏如嗰度拍過係咪？係咪好好用？我唔知佢有冇面膜啦，但係我送埋個面膜俾你哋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我只係做1次嘅啫，我後邊唔做。你哋有咧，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可以喺阿杏如嗰邊買嚇。我呢邊咧送多5片面膜，送完之後你以後問佢，佢嗰邊申請好唔好？好。就嚟冇啦，剩翻15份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我俾你睇睇我哋呢個產品先啊！我點解要求佢送多支呢？你等下你就知道佢靚唔靚噶啦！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然之後倒佢落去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祛斑水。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嘅祛斑水啊？多啲。你嗱，我開咗佢，你幫我捉住佢。我點解要賣呢一個呢？因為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呢有90%嘅人呢都係有斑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加咗碘伏，加咗純正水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打多一劑係咪？嗱，搞下佢，跟住佢就變晒啲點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倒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嗰啲水呢，佢會變清嘅。證明乜嘢？證明咧，佢係可以將我哋面上嗰啲暗沉嘅斑斑點點咧，佢係可以慢慢地，你哋經常用咧，佢會經常咧，佢會慢慢地淡化嘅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打個1，10個女人有9個咧面黃有斑嘅，有9個㗎。咁我而家咁樣，阿梁仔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唔係酒精去點，我呢個唔係酒精嚟噶，我呢個係清水嚟噶。純正水飲得噶。嗱，我唔飲啊，我飲俾你睇。飲得噶，純正水嚟噶。你唔使乜嘢啊，酒精去水，好搞笑嘅就係一樣咩咧？本身我哋嘅碘你伏，飲晒佢住，就到啲再試。嗱，你咪喐住，我飲過嘅嗱，呢支水你睇唔睇得到？本身就幫我攞啲碘伏落去。碘伏本身有酒精，如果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你咪喐你，嗱，你睇清楚啦喎。真係好神奇喎，小婉姐姐呢個。嗱，你唔好喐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，睇到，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嗱，咁我咁樣，因為咧，我咁樣嚇，我呢一個我係59蚊9，59蚊9，你幫我捉住，係咪59蚊9？59蚊9，本來就係略一支嘅，今日做活動咧俾多支嘅，我再送多一支俾你，3支。你問下個品牌方可以俾幾多份？咁即係20雞都唔使一支喎，20蚊都唔使。你平時如果你對面暗沉嘅，我哋晚上。朝頭早我哋就可以放啲水放啲上去，就咁拍完就得噶啦。呢個82毫升噶，唔係嗰啲。然之後再點樣呢？然之後我哋搽咗呢一個，然之後咧我哋再可以搽下我哋嘅隔離霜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噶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3重保護啊？又可以打我哋嘅斑，又可以搽我哋嘅防曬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送多一支等於3支幾錢？59蚊9 3支俾幾多份？佢本身話俾50份你2支嘅，咁你而家又要咁你照俾翻50份，我哋準備上1份都唔加啦，因為我補貼多1支噶啦，59蚊9，
一支、兩支，再加多支、三支，120毫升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。你應該睇到過噶啦，嗱，睇唔睇得到？呢啲唔係啲50毫升，唔係啲小容量啊，呢個係8毫升。你可以直情係咁樣倒出嚟，你再問下佢可唔可以7天無理由嘅？唔啱嘅。7天無理由本身有啦。你用過佢用7日唔好嘅，可唔可以退？問下佢。可以。問咗未？問咗，全部退翻。問咗啦，好冇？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咯喎，得50份咯，1份都唔加嘅喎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，1號。你哋自己去搶，因為今日咁樣破價出嚟，俾3支俾到大家噶啦，已經唔係3支啊！你要搞清楚佢個名叫乜嘢咧？佢個美白祛斑水嚇，美白祛斑水。如果你哋有啲皮膚暗沉嘅，啲皮膚唔靚嘅，同埋咧你平時咧行出去曬得多嘅，我哋就當爽膚水咁用咗佢。用咗爽膚水之後咧，我哋咪有個隔離霜嘅。係。我哋嘅隔離霜係9.9蚊嚇。我同你講，我上多50份，我哋嘅9.9蚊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。佢個爽膚水已經可以擊退我哋啲斑斑點點噶啦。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我哋用咗落去隻手，你睇清楚咯喎，我哋隻手咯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即係好似啲潤膚露咁樣噶，再加我哋嘅防曬，我哋嘅防曬係好好用噶嚇。我同你講啊，呢一樽防曬呢，我舊年嘅，我俾你哋睇睇，你哋自己可以用啊。我而家呢就剩翻30份，我呢一支嚇，我剩翻30份咋。剩翻25份，阿妹我睇住個數量啊，你自己睇清楚個數量。嗱，你睇住咯喎，我用咗呢一支，再加埋我哋嘅防曬。你睇下我隻手幾靚。我同佢講咗啦，跟住咧就叫佢幫手支持下，跟住咧除咗30日嘅，即係俾佢哋用30日，開一支試用30日，跟住第二個仲俾多5片嘅嗰個面膜，因為你嗰度可能冇樣板啊，但係佢會送多5片落去俾大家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你聽唔聽到？啱先凡係搶咗我哋呢一個精華水嘅美白祛斑精華水嘅，我有3支，有1支可以俾你試用1個月嘅，係咪？再送多5片面膜俾你。係。就係呢個面膜。喺嗰度有。送多5片俾你。係。先拍咗嘅就有嚇。拍咗嘅呢個面膜咧係美白面膜嚟㗎，咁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就算數啦，係送㗎嚇，呢5片係額外送嘅，咁你自己覺得抵唔抵？剩翻25份冇，唔加單啊，因為咧佢唔夠送嘅面膜，抵唔抵？嗱，我攞開個面膜俾你睇睇啦，送多5片面膜，你自己睇睇啦，5片面膜，咁我哋嘅面膜咧，佢質量咧都好靚嘅，邊咧佢就係美白祛斑，白色透亮啊，買完就冇㗎啦嚇，冇呢個優惠啦嚇，唔好意思。有就有，冇就冇啊！你喺阿杏如嗰度拍過係咪？係咪好好用？我唔知佢有冇面膜啦，但係我送埋個面膜俾你哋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我只係做1次嘅啫，我後邊唔做。你哋有呢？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可以喺阿杏如嗰邊買嚇。我呢邊呢，送多5片面膜，送完之後你以後問佢嗰邊申請好唔好？好。就嚟冇啦，剩翻15份啦。聽唔聽得到啊？我俾你睇睇我哋呢個產品先啊！我點解要求佢送多支呢？你等下你就知道佢靚唔靚噶啦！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然之後倒佢落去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祛斑水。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嘅祛斑水啊？多啲。你嗱，我開咗佢，你幫我捉住佢。
我點解要賣呢一個呢？因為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呢，有90%嘅人呢都係有斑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加咗碘伏，加咗純正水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打多一劑係咪？嗱，搞下佢，跟住佢就變晒啲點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倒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嗰啲水呢，佢會變清嘅。證明乜嘢？證明呢，佢係可以將我哋面上嗰啲暗沉嘅斑斑點點呢，佢係可以慢慢地，你哋經常用呢，佢會經常呢。佢會慢慢地淡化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打個1，10個女人有9個咧面黃有斑嘅，有9個㗎。咁我而家咁樣，阿梁仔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唔係酒精去點，我呢個唔係酒精嚟㗎，我呢個係清水嚟㗎。純正水飲得㗎。嗱，我唔飲啊，我飲俾你睇。飲得㗎，純正水嚟㗎。你唔使乜嘢啊？酒精去水，好搞笑嘅就係一樣咩咧？本身我哋嘅碘伏，飲晒佢住，就到啲再試。嗱，你咪喐住，我飲過㗎嗱，呢支水你睇唔睇得到？本身就有啲碘伏落去。碘伏本身有酒精，如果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你咪喐你，嗱你睇清楚喎。真係好神奇喎，小婉姐姐呢個。嗱，你唔好喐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睇到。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嗱，咁我咁樣，因為咧，我咁樣嚇，我呢一個我係59蚊9，59蚊9，你幫我捉住，係咪59蚊9？59蚊9，本來就係略一支嘅，今日做活動咧俾多支嘅，我再送多一支俾你，3支。你問下個品牌方可以俾幾多份？咁即係20雞都唔使一支喎，20蚊都唔使。你平時如果你對面暗沉嘅，我哋晚上。朝頭早我哋就可以放啲水放啲上去，就咁拍完就得㗎啦。呢個82毫升㗎，唔係嗰啲。然之後再點樣呢？然之後我哋搽咗呢一個，然之後呢我哋再可以搽下我哋嘅隔離霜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㗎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3重保護啊？又可以打我哋嘅斑，又可以搽我哋嘅防曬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送多一支等於3支幾錢？59蚊9 3支俾幾多份？佢本身話俾50份你2支嘅，咁你而家又要咁你照俾翻50份，我哋準備上1份都唔加啦，因為我補貼多1支噶啦，59蚊9，1支2支再加多支3支，120毫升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，你應該睇到過噶啦，嗱睇唔睇得到？呢啲唔係啲50毫升，唔係啲小容量啊，呢個係82。你可以直情係咁樣倒出嚟，你再問下佢可唔可以7天無理由嘅？唔啱嘅。7天無理由本身有啦。你用過佢用7日唔好嘅，可唔可以退？問下佢。可以。問咗未？問咗，全部退翻。問咗啦，好唔好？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去喎，得50份咯，1份都唔加嘅喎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，1號。你哋自己去搶，因為今日咁樣破價出嚟，俾3支俾到大家噶啦，已經唔係。3支啊！你要搞清楚佢個名叫乜嘢咧？佢個美白去斑水嚇，美白去斑水。如果你哋有啲皮膚暗沉嘅，啲皮膚唔靚嘅，同埋咧你平時咧行出去曬得多嘅，我哋就當爽膚水咁用咗佢。用咗爽膚水之後咧，我哋咪有個隔離霜嘅。係。我哋嘅隔離霜係9蚊9嚇。我同你講，我上多50份，我哋嘅9蚊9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。佢個爽膚水已經可以擊退我哋啲斑斑點點㗎啦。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我哋用咗落去隻手，你睇清楚咯喎，我哋隻手咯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即係好似啲潤膚露咁樣噶，再加我哋嘅防曬，我哋嘅防曬係好好用噶嚇，我同你講啊，呢一樽防曬呢，我舊年嘅，我俾你哋睇睇，你哋自己可以用啊，我而家呢，就剩翻30份，我呢一支嚇，我剩翻30份咋。剩翻25份，阿妹我睇住個數量啊，你自己睇清楚個數量。嗱，你睇住咯喎，我用咗呢一支，再加埋我哋嘅防曬。你睇下我隻手幾靚。我同佢講咗啦，跟住咧就叫佢幫手支持下，跟住咧除咗30日嘅，即係俾佢哋用30日，開一支試用30日，跟住第二個仲俾多5片嘅嗰個面膜，因為你嗰度可能冇樣板啊，但係佢會送多5片落去俾大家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你聽唔聽到？啱先凡係搶咗我哋呢一個精華水嘅美白去斑精華水嘅，我有3支，有1支可以俾你試用1個月嘅，係咪？再送多5片面膜俾你，係就係呢個面膜，喺嗰度有，送多5片俾你，係先拍咗嘅就有嚇。
拍咗嘅呢個面膜咧係美白面膜嚟㗎，咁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就算數啦，係送㗎，呢5片係額外送嘅，咁你自己覺得抵唔抵？剩翻25份冇，唔加單啊，因為咧佢唔夠送嘅面膜，抵唔抵？嗱，我攞開個面膜俾你睇睇啦，送多5片面膜，你自己睇睇啦。5片面膜，咁我哋嘅面膜咧，佢質量咧都好靚嘅，邊咧佢就係美白祛斑、白色透亮啊！買完就冇噶啦嚇，冇呢個優惠啦嚇，唔好意思，有就有，冇就冇嚇。你喺阿杏如嗰度拍過係咪？係咪好好用？我唔知佢有冇面膜啦，但係我送埋個面膜俾你哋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我只係做一次嘅啫，我後邊唔做。你哋有咧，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可以喺阿杏如嗰邊買嚇。我呢邊咧送多5片面膜，送完之後你以後問佢，佢嗰邊申請好唔好？好。就嚟冇啦，剩翻15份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我俾你睇睇我哋呢個產品先啊！我點解要求佢送多支呢？你等下你就知道佢靚唔靚噶啦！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然之後倒佢落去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祛斑水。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嘅祛斑水啊？多啲。你嗱，我開咗佢，你幫我捉住佢。我點解要賣呢一個呢？因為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呢有90%嘅人呢都係有斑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加咗碘伏，加咗純正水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打多一劑係咪？嗱，搞下佢，跟住佢就變晒啲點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倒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嗰啲水呢，佢會變清嘅。證明乜嘢？證明咧，佢係可以將我哋面上嗰啲暗沉嘅斑斑點點咧，佢係可以慢慢地，你哋經常用咧，佢會經常咧，佢會慢慢地淡化嘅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打個1，10個女人有9個咧面黃有斑嘅，有9個㗎。咁我而家咁樣，阿梁仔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唔係酒精去點，我呢個唔係酒精嚟噶，我呢個係清水嚟噶。純正水飲得噶。嗱，我唔飲啊，我飲俾你睇。飲得噶，純正水嚟噶。你唔使乜嘢啊，酒精去水，好搞笑嘅就係一樣咩咧？本身我哋嘅碘你伏，飲晒佢住，就到啲再試。嗱，你咪喐住，我飲過嘅嗱，呢支水你睇唔睇得到？本身就幫我攞啲碘伏落去。碘伏本身有酒精，如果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你咪喐你，嗱，你睇清楚喎。真係好神奇喎，小婉姐姐呢個。嗱，你唔好喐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，睇到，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嗱，咁我咁樣，因為咧，我咁樣嚇，我呢一個我係59蚊9，59蚊9，你幫我捉住，係咪59蚊9？59蚊9，本來就係略一支嘅，今日做活動咧俾多支嘅，我再送多一支俾你，3支。你問下個品牌方可以俾幾多份？咁即係20雞都唔使一支喎。20蚊都唔使，你平時如果你對面暗沉嘅，我哋晚上。朝頭早我哋就可以放啲水放啲上去，就咁拍完就得噶啦。呢個82毫升㗎，唔係嗰啲。然之後再點樣呢？然之後我哋搽咗呢一個，然之後呢我哋再可以搽下我哋嘅隔離霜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噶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3重保護啊？又可以打我哋嘅斑，又可以搽我哋嘅防曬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送多一支等於3支幾錢？59蚊9 3支俾幾多份？佢本身話俾50份你2支嘅，咁你而家又要咁你照俾翻50份，我哋準備上1份都唔加啦，因為我補貼多1支噶啦，59蚊9，1支2支再加多支3支，120毫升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，你應該睇到過噶啦，嗱，睇唔睇得到？呢啲唔係啲50毫升，唔係啲小容量啊，呢個係82毫升。你可以直情係咁樣倒出嚟。
你再問下佢可唔可以7天無理由嘅？唔啱嘅。 7天無理由本身有啦，你用過佢用7日唔好嘅，可唔可以退？問下佢。可以問咗未？問咗全部退翻翻。問咗啦，好冇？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咯喎，得50份咯，1份都唔加嘅喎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1號。你哋自己去搶，因為今日咁樣破價出嚟，俾3支俾到大家噶啦，已經唔係3支啊！你要搞清楚佢個名叫乜嘢呢？佢叫美白去斑水嚇，美白去斑水。如果你哋有啲皮膚暗沉嘅，啲皮膚唔靚嘅，同埋呢，你平時呢行出去曬得多嘅，我哋就當爽膚水咁用咗佢。用咗爽膚水之後呢，我哋咪有個隔離霜嘅。係。我哋嘅隔離霜係9.9蚊嚇。我同你講，我上多50份，我哋嘅9.9蚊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。佢個爽膚水已經可以擊退我哋啲斑斑點點噶啦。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我哋用咗落去隻手，你睇清楚咯喎，我哋隻手咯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即係好似啲潤膚露咁樣噶，再加我哋嘅防曬，我哋嘅防曬係好好用噶嚇。我同你講啊，呢一樽防曬呢，我舊年嘅，我俾你哋睇睇，你哋自己可以用啊。我而家呢就剩翻30份，我呢一支嚇，我剩翻30份咋。剩翻25份，阿妹我睇住個數量啊，你自己睇清楚個數量。嗱，你睇住咯喎，我用咗呢一支，再加埋我哋嘅防曬。你睇下我隻手幾靚。我同佢講咗啦，跟住咧就叫佢幫手支持下，跟住咧除咗30日嘅，即係俾佢哋用30日，開一支試用30日，跟住第二個仲俾多5片嘅嗰個面膜，因為你嗰度可能冇樣板啊，但係佢會送多5片落去俾大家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你聽唔聽到？啱先凡係搶咗我哋呢一個精華水嘅美白去斑精華水嘅，我有3支，有1支可以俾你試用1個月嘅，係咪？再送多5片面膜俾你，係就係呢個面膜喺嗰度有，送多5片俾你，係先拍咗嘅就有嚇。拍咗嘅呢個面膜呢係美白面膜嚟㗎，咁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就算數啦，係送㗎嚇，呢5片係額外送嘅，咁你自己覺得抵唔抵？剩翻25份冇，唔加單啊，因為呢佢唔夠送嘅面膜，抵唔抵？嗱，我攞開個面膜俾你睇睇啦，送多5片面膜，你自己睇睇啦。5片面膜，咁我哋嘅面膜呢，佢質量呢都好靚嘅，邊呢佢就係美白去斑，白色透亮啊，買完就冇㗎啦嚇，冇呢個優惠啦嚇，唔好意思。有就有，冇就冇啊！你喺阿杏如嗰度拍過係咪？係咪好好用？我唔知佢有冇面膜啦，但係我送埋個面膜俾你哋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我只係做1次嘅啫，我後邊唔做。你哋有呢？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可以喺阿杏如嗰邊買嚇。我呢邊呢，送多5片面膜，送完之後你以後問佢嗰邊申請好唔好？好。就嚟冇啦，剩翻15份啦。